晨，Good，我哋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咁咧今日嘅主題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嚟到日本生活咧有啲咩嘅唔同咗嘅。咁啊，講起日本生活咧，大家好中意咧攞嚟同呢一個日本旅行對比嘅。咁啊，成日都話咧，日本咧去旅行就好啊，但係生活就唔好啦，好大壓力啊，跟住諸如此類咁樣啦。咁啊，暫時我個人感受咧，又唔係100%認同嘅，係啦。咁當然一定旅遊係美化咗好多啦，將日本呢一個地方。咁啊，因為始終旅遊係一個放鬆嘅活動啦。咁然後你旅行嘅時候好似唔使錢咁噶嘛，啲嘢即係食啦，食最好嘅，咁難得放假過到嚟休息，跟住買啦，中意就買啦，因為日本嘢咁靚。咁啊，同埋嚟到日本旅行嘅時候咧，可以好多唔同嘅景點去啦。即係你中意買嘢可以去東京、大阪，你中意睇風景就可能去京都，跟住可能想滑雪就去北海道。咁所以咧，日本咧旅行咧真係一個超級推薦嘅地方嚟嘅，仲要近香港喎，即係大家咧係好容易就可以嚟到日本旅行噶啦。尤其是當咧嚟緊有翻啲平機票嘅時候咧，咁相信更加多人咧會成日都嚟日本旅行嘅。咁啊，同埋日本咧旅行嘅話咧，就全部都好似有個光環咁樣噶嘛，即係睇嘅嘢全部都靚啲啦，跟住呼吸嘅空氣又好啲啦，跟住買嘅嘢又靚啲啦，好潮啲咁樣。咁嘅嘢食咧，就算你喺街邊咧揾一間鋪頭仔入去咧，都好似好好食喎。點解嘅？即係唔會好似香港咁樣，可能又要睇下啲侍應嘅面色啊，跟住又未必好好食啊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日本旅遊嘅好啦。咁啊，跟住日本生活咧，大家就會講到要成日逼電車啊，跟住或者啲上下級好嚴重啊咁樣嗰啲。咁呢一個部分呢，我就冇辦法體會嘅，因為我唔係喺呢一個嘅日本公司嗰度打工啦，咁就體會唔到呢個上下級文化嘅。咁呢度咧就分享一下咧，黑貓喺呢個日本生活咧，暫時係有啲咩感受同埋有啲咩唔同嘅。第一先講生活上啦，咁嚟到日本最擔心咧，當初最擔心咧就係呢個掉垃圾嘅。咁如果有少少認識日本文化嘅朋友都知道咧，日本嘅垃圾分類咧係做得好好，咁亦都係相對上好麻煩啦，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因為我哋咩都掉晒落垃圾桶噶嘛。不過黑貓喺香港嘅時候都有做下啲資源回收嘅，即係可能分下啲紙皮啊、膠樽啊咁樣。雖然最後唔知佢哋係咪都係撈埋一齊當垃圾掉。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又還好嘅。咁但係開頭就即係攞住份垃圾分類嗰個表望咗好耐，研究咗好耐。咁每個縣啦、每個市都唔一樣嘅。咁有啲事可能麻煩啲啦，譬如我嘅日本朋友咧，就係可燃垃圾啦，入邊就唔可以掉一啲plastic 嘅，即係唔可以掉嗰啲塑膠嘅。咁但係黑貓嗰個咧就可以嘅喎，即係佢唔會要你特登分呢個即係呢個 plastic 出嚟嘅，就照掉落可燃垃圾就得㗎啦咁樣。咁所以呢個都幾方便嘅，因為基本上就咩都掉落去可燃垃圾就得㗎啦。咁好少係不可燃嘅。咁呢個係黑貓嗰個市嘅做法啦。咁每個市可能唔同，咁大家記得咧望清楚你嗰個垃圾分類嗰個資訊卡係啦。咁同埋咧掉垃圾咧又唔係日日有得掉嘅喎。咁可能就可燃垃圾就多啲日子嘅，咁一個禮拜有3日可以掉啦。咁跟住紙咧就可能每一個禮拜先回收一次。咁玻璃樽啦、罐啦等等咧，都係一個禮拜回收一次咁樣嘅。咁然後有啲好溜楞嘅、好難回收或者我哋都好少機會掉嘅咧，嗰啲咧就大概1個月係1至2次咁樣啦。咁另外咧會有啲大型垃圾咧，你就唔可以掉落去呢個垃圾站啦，要攞去即係俾錢啦，跟住再攞去處理佢嘅。咁所以咧，因為呢一個麻煩嘅掉垃圾關係咧，黑貓最大嘅感受咧就係嚟到日本買嘢咧係會諗清諗楚先嘅，因為咧唔係好想製造到垃圾，又或者譬如買嘅時候咧，你會先諗一諗，呢一個要掉落去邊㗎？即係可能譬如你買咗呢個桂草土，咁你會先諗一諗，咦，如果佢爛咗，我應該掉佢去做咩垃圾呢？咁樣咁所以咧，每一次買嘅時候咧，都會諗到呢個關係咧，就
唔會好想買嘢，唔係即係都會想買嘢，但係會控制自己先係啦，就唔會喺香港咁一見到嘢就買啊咁樣。尤其是係啲比較大型嘅嘢啦，即係譬如啱啱喺日本生活嘅時候，咁你要買一啲基本嘅家私㗎嘛，咁咧就真係睇清睇楚咧，諗好啦，我想要呢個櫃桶仔咁樣啦。都唔櫃桶仔嘅，即係都比較大，咁咧就會諗清楚，我係想要嘅，OK，我係要呢個款嘅，咁先買咯。如果唔係咧，你就買咗之後咧，你就想轉第二個款嘅話咧，咁處理嗰個垃圾，處理嗰個櫃桶咧，亦都係一個好麻煩嘅事嚟嘅。咁所以呢度非常之深刻，就係謹慎咗購物嘅。第二個喺日本生活咧，就係可能天氣嘅關係咧，冇香港咁潮濕啦，咁咧就喺日本係舒服好多嘅。起身嘅時候，正如我另一條片都有分享過啦，咁所以咧就會早咗起身嘅，咁同埋亦都唔抗拒喺條街度行嘅，因為個天氣好舒服啦。尤其是而家呢個季節，大概秋天到涼涼地，又未去到好凍咧，咁都幾中意喺屋企附近散步嘅。咁呢個咧係完全喺香港係想像唔到嘅行徑嚟嘅，因為你唔會無啦啦落去公園散步噶嘛，即係你又未去到婆婆嗰個年紀，即係可能如果我第時變咗婆婆都會去公園散步嘅。但係你諗下，我而家即係都仲後生嘅時候都會想不如朝頭早或者晏晝出去附近行下咯，當散下步，呼吸下空氣啦，即係會咁樣。因為如果香港咧，你一行出街咧已經覺得好熱，跟住好辛苦，已經好想快啲翻去，或者快啲去有冷氣嘅地方。咁一係咧就條街好多人啦，咁所以咧就會唔係好想出街嘅。尤其是我本身都係一個宅女嚟嘅嘛，就冇乜嘢都唔係好出街。咁所以咧，呢個係幾大嘅一個分別嚟嘅，即係喺日本生活咧，就算你唔係旅遊區啦，你都會可以喺附近行下咧，可以睇下呢個大自然嘅風景。咁呢個我都覺得幾開心嘅。第三喺日本生活嘅時候咧，行步路咧係慢啲嘅，比起香港，即係唔知係個人會輕鬆啲啊，又還是旁邊啲人係咁啊？因為你知我哋好中意閱讀空氣噶嘛，即係你會睇下附近啲人係點樣，我就盡量係點樣啦，唔好做太突出嘅一個咁樣。咁所以咧係行得好慢嘅，你真係 feel 到自己行得好慢嘅。特別最深刻咧係搭扶手電梯嘅時候咧，香港嗰啲咪呼一聲咁樣勁快嘅，咁但係日本嗰啲咧係好慢嘅。不過有時都真係慢到咧，你會心諗可唔可以快少少呢架扶手梯？咁呢一個呢，我記得我以前喺呢個網上面睇過一個漫畫家畫呢幅圖呢，咁佢就唔係講日本啦，佢係講香港同台灣嘅，就係搭呢個扶手梯。咁咧我非常之感同身受嘅，覺得佢真係畫得好似。咁呢一個呢，會生活嘅步伐呢，行步路變慢咗呢，係同香港最唔同嘅其中一個地方嚟嘅。然後再下一個咧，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香港咧，黑貓多數都係出街食嘅，即係可能講緊一個禮拜晚餐嚟嘅，可能有以前多啲咯，以前差唔多日日都係出街食，因為你放工翻去基本上就冇時間煮飯嘅啦，咁而家就多少少時間啦，咁可能但係一個禮拜都講緊出去4-5晚係出街食噶啦，咁但係喺日本咧就同去旅行嘅時候唔同啦，就多數係喺屋企煮嘢食嘅。咁一嚟黑貓屋企附近有間超抵嘅超級市場啦，係平過業務超市嘅，係啦，咁跟住所以就多數會買嘢，跟住翻屋企煮嘢食啦咁樣。同埋咧，你個人生活慢咗啊嘛，係即係上一個論點咪講到個人慢咗嘅，咁變咗咧喺日本好似會肯花啲時間煮嘢食，同埋多啲時間可以去做呢樣嘢啦咁所以咧就好少出街食嘅，即係譬如大家旅行成日去食嗰啲拉麵啊、壽司啊、松屋啊嗰啲，其實都好少食，係啦，同埋出得街多咧，你又會發現咧，好似食嚟食去都係嗰啲。其實日本同香港都有啲似嘅，你嚟嚟去去咧都係嗰啲連鎖餐廳嘅，即係譬如可能你會見到薩莉亞啦，跟住如果講買衫，可能你成日見到 Uniqlo 啊、GU 啊、Eon 啊咁樣，咁其實咧就你會發覺好似去邊個地方都係嗰啲鋪頭，
即係日本都會有呢個感覺嘅。咁不過唔同嘅鋪頭就都會有唔同嘅嘢睇啦，咁所以都幾中意周圍去嘅。咁啊，但係食嘢呢，就真係好少出街食啦。即係就算出街食都可能係食啲比較平價嘅連鎖餐廳啦，譬如可能松屋啊，或者頭先講到嘅薩莉啊咁樣，就唔會下下都去食好貴，可能每次都1000零2000yen或者3000yen嗰啲燒肉啊、壽司啊嗰啲咧，就唔係成日食啦。壽司咧會去呢一個超市等半價嘅時候去買嘅，因為咧超級市場咧半價之後嘅飯盒咧係勁平嘅，係啦，黑貓附近嗰間係咁啊，咁啊勁平啦。咁其實你買個飯盒咧，就同你自己煮嘅價錢咧係差唔多嘅，就算貴咧都係貴好少，即係可能貴幾十 yen 咁樣咯。咁所以有時唔煮飯嘅時候咧，去超級市場買呢一個半價嘅飯盒咧，亦都係黑貓成日做嘅嘢嚟嘅。係咁，分享到最後一個啦，因為其實要講嘅話呢，我估要拍好幾集噶啦。咁我諗到嘅時候呢，我下次再拍其他嘅論點啦。今日呢度分享最後一個比較深刻嘅呢，就係呢洗衫啊。咁我唔知大家香港可能同我唔一樣嘅，咁但係因為香港大家住喺高樓大廈啦，咁寸金尺土啦，大家都知幾逼噶啦住得，咁所以晾衫呢樣嘢咧，好多時咧就係晾翻喺自己個房或者自己個廳，即係屋企入邊嘅。咁但係咧嚟到日本之後咧，個陽光好好啦，咁另外又即係地方住嘅地方大好多啦，咁咧你就有自己嘅露台，咁咧就可以喺露台晾衫。即係話咧，係可以俾啲衫曬太陽，就唔使好似香港咁噏喺間劏房度，早知等佢乾，跟住就收，跟住就洗咁樣。咁呢個係我洗完衫，跟住望住佢哋俾啲陽光射住啊，跟住吹下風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好有一種舒服嘅感覺，有治癒嘅感覺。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一嚟佢唔潮濕唔笠啦咁樣，咁所以都幾舒服嘅。就算 even 係要做家務洗衫呢一樣嘢咧，係啦，咁但係成日都好大風啦，試過啲衫吹咗落去嘅。咁所以咧就學識咗要夾實啲衫，如果唔係就會跌落街噶啦咁樣。咁亦都有可能咧，香港嘅朋友都有我呢一個經驗嘅。咁只不過係黑貓咧喺香港住嘅時候咧，就冇露台嘅，我間屋係嗰啲極唔係好大嘅屋仔咁樣，咁所以咧就感受唔到。咁係過到嚟日本住咗大少少之後咧，就會有呢一個生活嘅感覺啊。係啊，成日都話喺香港咧，好似感覺係生存緊咯。係啊，即係每一日都唔知自己做緊咩，跟住好逼啦，去到邊都係咁多人啦，跟住總之係咯，大家明嘅。咁所以咧。呢一個係去到日本生活咧最唔同嘅地方嚟嘅。咁以上咧就係黑貓今日嘅分享啦。咁其實難忘嘅經驗啦，或者體驗都仲有好多嘅，有好多嘢可以分享俾大家嘅。呢個我想到嘅時候再分享俾大家啦。又或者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 DM 我啦，或者係留言話俾我聽想聽下喺日本係點樣㗎嘅一啲嘢嘅時候咧，都可以 DM 我嘅。黑貓咧暫時咧都係日本同香港兩邊飛嚟飛去嘅，咁所以有時會喺香港啦，有時會喺日本嘅，咁變咗咧呢一個嘅生活習慣係好唔同嘅，不斷轉嚟轉去啦，即係喺香港就會變咗另一個人格咁樣，喺日本又會變咗另一個人格。咁另外要工作嗰個時間啦，需要嘅時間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咧 YouTube 呢度咧就唔能夠固定上傳啦。雖然我好希望可以做到固定上傳嘅，但係都希望嚟緊可以好啲安排喺兩邊嘅工作啦，咁令到喺兩邊嘅時候咧都有時間拍 YouTube 嘅。就算拍唔到 YouTube 都可以好似而家咁樣錄翻個 podcast 咧，同大家傾下偈，分享下呢啲日本同埋香港嘅生活嘅。咁另外咧，我 IG 咧都會繼續努力分享呢個日文嘅， YouTube 都會上傳呢一個初級嘅日文嘅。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記得幫我訂閱、讚好同埋分享出去啦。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啦，じゃあまたね，拜拜。